影純。Sorry 啊，Sorry 啊，我嗰陣時抌低咗你。咁做咁多嘢，世界都冇變過，行開下都好嘅。我覺得我拋棄咗香港，我甚至連一開始嚟呢度嘅初衷都忘記得一乾二淨。正如啱啱個女士所講，Fate had its own plan 啊嘛。各位觀眾，好歡迎大家咧，又再收睇呢一個影訊呢個節目。今次咧，影訊咧亦都係咧同我個老友記啊。今次我呢位老友記阿 Sony 唔再係同我一齊做嘉賓主持啦，講戲啦，而係咧今次請佢上嚟咧，就係講下佢自己拍嘅一部新嘅電影。不如我請阿 Sony 出嚟先啦。Sony 你好。Hello，大家好，我係 Sony。同埋今日咧都好有幸咧，係請到阿 Sony 呢部新戲係咪叫做離開的我們啊？係咪啊？冇錯，我套戲咧就叫做《離開的我們》。嚇！亦都好有幸咧，請到佢哋呢部戲嘅女主角阿 Yoyo 咧喺我哋當中咧一齊咧做一個訪談㗎。咁或者咁啦，我就嗱我自己睇完呢部戲嘅，我自己睇咗呢部戲嘅，就呢部戲咧就啱啱入選咗呢一個倫敦獨立電影節。亦都攞到呢個最佳電影，喂，Best Drama Feature，喂，恭喜晒，冇錯，恭喜晒，恭喜晒，恭喜晒！好多謝。我睇完，我非常之喜歡，我非常之喜歡，真係我覺得我睇完係好有神采，我覺得即係我睇完，我係非常之推薦大家去睇呢一部戲。同埋我聽到阿 Sony 唔怕問啦，你呢部戲都好艱難咁樣嘅情況底下拍咗出嚟啦，係艱難即係一種叫做即係一個獨立電影人嚇，係一個遊擊式嘅拍攝啊！遊擊式拍攝冇錯啦，又即係呢個喺可唔可以咁講啊？即係我計唔計咁講係一個好資源係非常之緊絀嘅情況底下，係唔錯，唔應該用非常緊張，係冇資源啊！你問阿 Yoyo 就知啊。我哋基本上唔夠人咧，可能連阿 Yoyo 都要幫手拍劇照啊，或者揸泵咪嘅。係啊，同埋我幫手擔抬啊，拎下腳架啊，呢啲都要嘅。同埋平時包括係衣着啦、化妝啦，都係我哋自己搞掂嘅。咁當然衣着咧就係阿 Sony 有俾啲意見啦。咁但係都有一半都係我自己嘅衫褲係襪嚟嘅。咁另外有啲新嘅置裝啦，為咗呢個角色。咁但係都係大家傾盡自己嘅資源啦，同埋自己嘅力量。係啊，所以就係好艱苦噶，即係好感動，我自己聽到好感動咯。同埋我睇完之後，哇！即係好奇妙。我睇完之後，我睇完呢90分鐘啦嚇，同埋即係我嗱，我知道你之前同我講話有啲嘢唔好爆出嚟啦。但我睇咗之後，睇睇下，哇！兩個人即係嗱，我自己個觀眾嘅感覺就係話，一男一女有咩好拍咧？拍90分鐘可以講乜嘢咧？但係你阿李導，你竟然諗到啲彈咗個即係嗰個人唔好講啦。你話有個歷史人物你講咗一個歷史人物。咁樣你又可以講到一部戲呢個我又覺得真係好奇妙啊！你或者我俾你講下你部戲啊。好啊，其實咧，我呢部離開的我們咧，其實係我當其時叫做嚟咗英國之後咧，半年之後寫出嚟個故仔嚟嘅。其實係我當其時嘅感受啦，因為其實啱啱嚟到有好多嘢好難適應啊，好多情緒嘅問題啊，或者要揾工作上面遇到嘅困難，唉，咁同埋再加上啦，好大時間冇再創作，咁就於是乎就想即係透過一個劇本咧嚟寫我當其時嘅心情，同埋好想咧有一個叫做咩啊，有個當其時有個使命感咧，想將我哋呢一代嘅移民潮啊，講今次嘅移民人嘅感受咧，去表達出嚟，想拍佢出嚟。所以即使咧係幾咁資源緊絀，冇我因為當其實冇諗住去籌集任何資金嘅，因為我就覺得我唔想浪費啲時間咧喺籌集資金，因為我覺得如果又要搞咧，可能又要搞1-2年去做呢部戲。咁我當其時嘅心就係好想快啲將我最真實
嘅當時嘅感受啦，同埋當其時大概係23年左右嗰個最強烈嘅感受。因為如果過咗可能3、4年咧，就變咗另一個 stage，即係另一個移民嘅 stage，即係譬如好似我咁樣或者大家咁，你移民咗一段時間，個感情已經唔同咗啦，或者你對香港嘅感情有另一個體會，或者對誒過去嘅嘢又有啲另一個體會。咁我當其時就一定要咧，將嗰段時間最熱血或者最強嘅感覺一定要記載落嚟，所以就用咗我自己嘅資金咧，就將呢部戲拍咗出嚟咁樣咯。嗯。咁就我見到阿 Yoyo 呢部戲咧，都真係我可以用4個字啦嚇，傾情演出喎。我見到你真係又有笑有淚啦嚇。可唔可以或者嗱，Sony 就講咗佢關於部戲啊，或者我問問你 Yoyo，你覺得呢部戲嗱點解會乜嘢會驅使你想參與呢個 project，同埋講下一啲製作嘅點滴，同例如話同李導嘅合作啊，或者分享俾大家聽下。嗯，其實咧就Sony 揾我哋嘅時候，都算係我所謂演藝嘅生涯去比較起步嘅階段啦。當然而家都起緊步啦。咁所以我首先好多謝 Sony 俾呢個機會我嘅。咁其實咧佢唔知講唔講得㗎，就係佢係喺 online 嘅喺 Facebook 嗰度 public 做 public audition 嘅。咁咁所以我都好榮幸獲得呢個機會啦。咁而其實因為我哋係一個好緊密嘅團隊啊，咁其實喺拍攝之前咧，我哋有傾過個古仔點樣行，然之後我哋大家嘅 chemistry 點樣去，咁我覺得當然我哋資源好緊缺，咁大家都辛苦，咁但係就正正因為我哋有一個好緊密嘅團隊，變咗大家都可以加入自己嘅嘢落去，而唔係我有個好完整嘅劇本啊，我 execute 出嚟咁樣，咁當然我當然好中意呢個古仔啦，但係我又好老實講，呢個古仔唔係嗰種好驚天地泣鬼神、好 dramatic 嘅嘢啊。咁所以我覺得我哋每個人嘅對於香港啦，或者係喺英國生活嘅一啲 connection 啦，亦都特別多謝我哋嘅攝影師拍到好靚嘅畫面啦，等等。咁雖然我哋係一個唔係好充足資源嘅團隊，但係正正就係因為咁樣，我哋先可以每日都擺到多啲自己嘅東西落去。咁而嗰啲情感流露啊，或者各樣其實都係好自然嘅，而唔係我有個好 well format 嘅劇本，然之後大家就去錯一啲情緒啊，或者錯一啲 chemistry 出嚟啦。咁反而就係正正一個資源緊缺同埋好緊密嘅團隊就可以做到呢一種效果咯。咁而當然喺嗰個拍攝過程入邊，因為我哋游擊式啦，咁所以又耐唔耐又俾人打斷啦，有好多呢啲小嘅細節嘅，咁所以我最難忘咧就係 Sony 嗰種，佢一定要拍咗呢個故仔出嚟。咁有時咧即係做可能 commercial 嘅演出咧，有時有啲人係為做而做嘅。咁但係同 Sony 呢個團隊就係佢有一個故仔好想講。當然喺成個合作過程入邊，我哋每個人都有好多可以進步嘅空間。咁但係最少你知道佢係想完成呢件事，我覺得呢一個 desire 好緊要咯。好，咁啊多謝阿 係 Yoyo 啊，嗱我，Sony 我想問下你，係或我想者你喂喂，講就係。sorry 你講。冇咗，係我就係覺得係啦，喺個拍攝過程，我同 Yoyo 合作之間咧，特別喺嗰個 build up 嘅角色上面咧，我就都想提一提，即係阿 Yoyo 都放咗好多嘅心思，同埋同我去 discuss。我話俾你聽，即係喺放映完之後咧，係有好多觀眾係好中意個，即係以一個女，唔係應該咁講，好驚訝我能夠發展一個咁越女性化，而且可以講到女性嘅故仔啦，係真係有觀眾覺得佢覺得哇，佢問我點樣寫出嚟啊？點樣咧都幾重喎。佢話係都講出到好多個心理。咁我都提到即係Yoyo 亦都喺好多嘅細節上面啊做調節，或者我都會有問佢。你覺得呢一場戲係你通常一個女仔或者女性會點樣反應啊？咁樣而即係當中傾出嚟，或者我都會好尊重佢嗰個表演嘅 perform 個去法咯。嗯。
就Sony，因為你都講到明呢個係遊擊式啦嚇，同埋嗯好特別就係成部戲真係基本上係一男一女咁就，即係你同呢個王家衛花樣年華咁樣啊，又係一男一女咁樣由頭到尾。啊，係啊，即係點解會 trigger 到你有咁嘅 idea？嗱，首先講咗嗱，我比較有興趣，反而係遊擊式，因為我自己都係搞電影啊。嗯遊擊式呢種就係嘛嗱，因為你喺嗱，即係你喺香港嚟啊，咁照計香港，如果你搞遊擊式即係通常大家即係你都明㗎啦，即係呢啲咁嘅拍法，你好多所謂行內人就唔係話咁 appreciate 呢種，即係覺得你好似好細翳啊，好平啊。但係呢種遊擊式嘅話，其實喺外國好流行嘅，喺獨立嗯。電影啊、獨立電影圈子裏邊好流行嘅。你點解會有一個咁嘅拍呢一種咁嘅拍法咧？呢種其實係咁嘅。當我想去講我呢個古仔嘅時候咧，即係好想拍呢個古仔嘅時候咧，我已經因為我冇資源啦，亦都冇資金啦，所以我已經計劃喺個度劇本或者成個構思嘅時候，一定係越簡單越好，越嗯簡單，簡單到就係我只需要一男一女去講完成我呢個古仔。就係佢哋兩個就代表住兩種唔同香港移民嘅情況啦。我用一個話 BNO，一個就係以需要所謂叫難民或者需要庇護嘅形式啦。咁樣我想要講咗呢兩個同時咁樣，所以咧就喺個劇本上面咧就去蕪存菁。其實本來我有諗過咧係出現三角戀嘅，即係係Yoyo 嗰邊係有見到係佢老公出現啦，或者係，佢個仔出現，甚至係啊，即係諗住係有啲咁嘅嘢，但係嗰個老公好似係我諗諗下佢你嚟喎，好似我記得好似係冇，因為我唔係後尾我就決定連老公都剔除埋佢啦，係唔需要喺個戲裏邊，就集中去表達呢兩個人，因為我冇咁多資金資源啦，因為首先如果你多一個人咧，又多雙筷啦，食飯又多咗啦，交通又咩多咗啦，係，跟住所有即係我跟住就有一大堆問題咧，多就好多。隻香爐多隻鬼啊！係啦，冇錯。咁不如，唉，算啦，唔好搞咁多嘢。故事就集中探討呢兩個男女之間嗯嘅感情，同埋過嗯去，同埋佢哋嘅問題。咁喺個拍法上面咧，因為我資源所限啦，咁我就又係咧，主要就係以佢哋嘅情感啊對白為主。咁其實有好多嘢就唔需要一啲個場景啦，唔需要嗯去一啲華麗啊。所以於是乎，我所有嘢就決定實景，嗯實景拍攝喺嗰度發生，就喺嗰度一定要拍到。要喺船嘅，我就喺船嗰度拍到。再加上我個團隊唔係好大，演員只得一個，同埋我就另埋阿 Victor 個攝影師，咁基本上就得四個人。咁四個人基本上喺偷拍嘅情況底下係可行嘅。點係解？因為你只不過用一部好細嘅機，就係用 Sony 嘅機去拍，係，咁你就唔會引起好多人注意。當你用 哇！呢 Sony 度喺拍戲啊，呢度咩嘛？跟住就有好多人圍住，跟住啲保安就嚟㗎啦。所以咧，所有嘢如果要玩好似學呢種咁嘅遊擊式，團隊一定要細啦，部機唔可以大啦，唔可以好誇張啦，人物唔可以太眾多啦，咁咧就可以用到呢個我呢種所謂，其實有少少似法國新浪潮啊，所以有啲觀眾睇完都話哇，好寫實啊！好法國新浪潮咁啊，其實就係我用翻嗰種嘅手法，就係攞住部機喺現場睇咗啲咩就拍咗佢落嚟咁樣咯。咁，但係你收音方面點樣？嗰支搬咪都好揚嘅喎，你收音其實收音我同攝影師 Victor 都好仔細研究過，因為譬如我哋第一日我同阿 Victor 傾嘅時候，我哋已經研究係個收音上面有啲咩方法。係咁因為其實咧本身喺個拍攝上面，我哋主要對白就係得男同女，男主角同女主角，係所以咧喺個收音上面咧又唔會太複雜喎，係咪先？咁我只需要收埋兩支嘅無線咪，嗰啲叫做係啦無線咪喺佢哋嘅身上邊，一般都唔需要啦。係啦，咁就搬其實都唔需要，最多即係
我帶咗另一個 boom mic，咁只不過純粹係收環境聲。咁有係係時所以如果收音嘅有時我唔夠，咁我做埋收音佢啦喺個現場，或者直情可能個收音咪就插落去插落去某一啲嘅地方咯，即係譬如嗯假設喺屋內嘅，咁咪可能吊住喺盞燈上面啊，或者收埋喺咩某個地方啊，咁樣當收到，同時收三四支咪咁樣咯。，OK OK。嗱，呢個問題係啊，就要問翻阿 Yoyo 啦，因為咧頭先阿 Son 你都已經解釋咗呢一種咁嘅拍法啦。即係我有陣時我哋即係製作上咧，我哋即係都會驚一樣嘢，就係話演員嗰個即係個 comfort level 啊。究竟介唔介意啊？呢一種啊，即係所謂同甘共苦式嘅製作啊。咁其實阿 Yoyo 你即係當你知道如果個製作係一個咁細型啦，甚至係一種叫做幾游擊嘅呢種嘅拍法咧，其實你自己點睇咧？即係會唔會覺得有啲唔慣啊？定係你即係係咯，或者分享下你呢種嘅諗法啦？嗯，因為咧，我以前係做 media 嘅，同埋我咧係做 theatre 出身嘅，咁變咗咧，特別係譬如我自己而家做 theatre，我有個獨腳戲帶去唔同嘅 festival 咁樣啦，咁其實都我一個人去做晒所有嘢，孭住我自己啲器材啊各樣，所以反而我係好習慣呢一種人好少，然之後你一腳踢各樣嘢，我仲會覺得如果你個 team 好大咧，其實係你係要花好多心力去 manage 添啊。包括係 logistic 啦，定係人力啦咁樣，咁所以我自己又絕對唔介意。咁再加上我自己係 theatre 出身啦，即係都慣咗係有現場觀眾嘅。咁你話喺人來人往喺市中心要做啲咩都唔介意嘅，亦都以前上堂有學習過。誒，如果你好唔自在嘅時候，你有啲咩 skill 可以用咧？其中一個 skill 好緊要嘅咧，就係你要將你嘅注意力擺喺你嘅對手身上。咁你只要一路 focus 住佢咧，你就唔好理隔離啲人做啲乜嘢啦。唔好覺得自己唔自在啦，因為好多時咧做表演啊、做 theatre 嘅時候咧，當你覺得唔自在嘅時候，係因為你個注意力喺自己身上。咁但係你要記住，做戲嘅時候，你嘅注意力喺對手嗰度咯。咁所以以前嘅一啲學習啦、工作經歷啦，其實都好幫到當我參與呢一個製作嘅時候，點樣令到自己舒服啲啦，或者點樣習慣咯。咁至於你話人力好少各樣嘢呢個嘢就絕對唔介意，而且作為演員其實都好珍惜每一個機會，咁所以都係一個好寶貴嘅經驗嚟嘅。到第日咧，我大紅大紫咧可以坐喺度有助手幫手嘅時候咧，我就會更加習慣，更加舒服。哇！咁所以嗯，大家即係如果今日有好多行家或者好多製片或者導演睇到呢個節目啊，咁我哋可以認識到呢位 Yoyo 呢位演員，相信好多嘅製片或者行家都好想起用呢一種咁嘅演員啦。嗱，Sony 想問下你啦，呢個應該係你第一次拍嘅長片係咪？嗯，係。咁就嗱，長片第一部咧，其實你有咩心法嚟話？喂，一下子要拍成80幾90分鐘，你點樣可以即係計到咁準？喂，部戲啱啱去到呢一個位，即係嗱，因為我哋電影唔同話，你話搞其他嘅項目，我哋要中意又 3act structure 啊，又起承轉接啊，咁但係電影係另一種媒介，你點樣去 master 到？喂，90分鐘啱啱好又可以講到呢個故事，但係又可以即係講到你要講嘅嘢，你有啲咩心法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哇，咩心法？我諗咧係佢剪接其實花咗好多心力嘅，嗯。所以我覺得係應該係多過90分鐘嘅嘢想講，反而喺剪接嗰度點樣去令到更加去蕪存菁咧？呢個我都呢個想知。嗱，其實我覺得咧創意上創作上面咧，邊個階段都有嘅，即係嗯無論喺前期啦、拍攝啦，或者喺剪接上面咧，其實都有個叫做點啊？每個階段都有個 adjustment 咯。即係我先講，譬如編劇上面，我覺得一定佢有個創作嘅編劇階段，我已經有個好清晰嘅起承轉合。嗯有我想講嘅主題，角色只有兩個，跟住然後加埋一段歷史嘅背景喺當中，嗯咁我已經寫到好清晰嘅，咁去 cast 演員啊或者拍之前已經俾咗個劇本佢哋大概知道啲對白，好寫到清楚晒。其實
個劇本唔係話嗰啲冇劇本啊，唔係飛紙仔嘅。嗯哼我係好清楚 structure，好清楚嗯點樣開始，點樣結尾，結尾一定就喺呢一個場地咁樣。嗯咁當中發生咗啲乜嘢咁樣嘅。咁嗯咧，咁至於點解喺劇本上面咧，我已經大概 feel 到幾多場戲咧已經係完啦。通常其實拍戲就係一頁紙左右就係分零2分鐘咁樣。嗯咁你大概如果寫咗四廿零場咧，都已經接近係嗰個長度。咁嗯之後就去到現場啦。去到現場咧，咁我身為一個新導演或者我自己拍攝嗰方面咧，我就會都會接受咧，即係演員之間嘅喺即係即興啊，或嗯者同演員之間傾嗰場戲點樣表達。咁亦都有啲場口咧，或者係處理手法係有同個原先劇本唔同嘅咁嗯樣樣，咁亦都有適當嘅調節啦。咁呢個就喺現場上邊去再我哋所謂叫現場創作咯。打4圈啊，係啦，咁再加上我係一個咁遊擊式嘅拍攝，有好多嘢咧，劇本寫咗係咁嘅咧，但係其實咧去到現場係拍唔到，或者唔應該話拍唔到，係遇到好多狀況，即係可能譬如個保安突然間衝出嚟話：你15分鐘好叫佢執嘢走啦，你唔係就報要 roll 警。機啊嘛，係啦，咁但係咁點算？咁咪即刻要 roll 機咯，或者將嗰場戲縮短咗佢咯，拍到我應該拍嘅畫面就即刻走啦。或嗯者係有啲場口冇辦法譬如有一個船嗰場戲，本來係有兩個演員嘅，即係除咗 Yoyo 之外，有兩個特約演員嘅。係我見到咁係，誰不知咧，就有一個特約演員就突然間冇出現到。咁我身為導演，我只係有兩個選擇：嗰日唔拍呢場戲，重新揾過，或者照拍，我就改劇本。咁嗯我就選擇咗後者，就係決定改劇本。嗯咁咁所以都係好多呢啲變化去現場，因為我拍呢啲遊擊式咧，真係哇！你真係諗唔到，即係可能真係會天氣又突然間由黃昏或者落雨，咁可能又要改對白，即係可能現場有執好多。好啦，跟住去到咧剪接上面咧，其實就真係好似正如 Yoyo 咁講，即係真係花咗好多心思。咁本來排咗按劇本排咗，但係發覺有好多嘢咧就聯繫唔係咁緊密啊，因為好似正如你話齋，兩個人嘅戲，喂，你點講點樣吸引人去坐足90分鐘，就係睇你兩個人嘅嘢先。你嗯除非你係一個 superstar，好坦白講，即係我呢兩個演員係叫做素人啦，或者比較新進啲演員。Even Before Sunset 嗰兩套戲都係明星嚟嘅，你係明嘅意思啦？入明咩叫咁，所以啲觀眾先可以坐到90分鐘睇你 Before Sunset，因為係二分學兩個星。係啊，係啦，因為係兩個星。咁嗯我點樣樣咧？所以我係開頭即係剪嘅時候就會覺得死啊！點樣可以令到成個故事更連繫得更緊密，令到個追看性更強大咧？就真係可以有啲場口我就去無，即係剪走佢，即係覺得唔係咁吸引，或者同個節奏唔係咁夾咯，就好即係即係。因為好多新導演又我會留意到就係有好多人咧拍完，因為新導演咧拍完好多嘢唔捨得剪啊。嗯咁我咧就係我唔容許自己所有嘢，我就覺得冇用嘅對白即刻剪走佢。場口廢物冇同個套戲冇關係，同人物嘅情緒冇關係，全部剪走晒。嗯拍得唔靚嘅鏡頭剪走佢。咁我亦都有重拍過嘅，咁咧嗯重拍翻有啲咧，我一定要有嗰場戲或者一定要有嗰個畫面咧，我就一定要執翻靚佢。咁所以其實係3個階段都係在創作咯，可以嗯，話。介唔介意講咁就？sorry 你講，係啊，所以我就控制喺90分鐘以內，我就基本上我一睇完 Wolf Cut，我話我一定要剪到90分鐘以內，我先至
我覺得我套戲先至可以俾人坐喺度坐咗90分鐘咯。一多過90分鐘，我覺得就會悶嘅啦。OK，而家我哋嘅時間咧就大概仲有10分鐘啦。咁啊嗱，我問埋一啲我想問嘅問題咧，就係話因為呢部戲咧我頭先講就係話介唔介意講用咗幾多個工作天啊？拍咗幾多日？如果計埋補拍嗱，如果真係計就純粹演員加埋補拍嘅話，大概9日咯。咁係9日。其餘嘅時間就係可能我出咗去拍一啲可能煙術啊嗰啲咁樣咯。咁嗰啲就間唔時出去拍咁樣咯。嗱我同你計條數啦嗱，因為跑數啦，即係所謂90分鐘。如果你拍9日，即係話每日起碼要嘔10分鐘嘅戲出嚟啦。甚至因為你話你拍多咗90分鐘，即係話你每日可能係跑11、12分鐘嘅數。誒點樣可以？我意思就係話，哇！你拍到咁多，即係話咁長，有咩辦法可以咁點講啊？即係有效咁樣每日咁樣嘔到咁跑到咁多數啊？應該咁講係咯。哇！你呢啲你今次都係好集中喺講喺製作上面喎。都唔係嘅，我咪都會問嘅。我仲有啲係嘛？問題問一會嘅啊。好，咁呢個製作上面就冇啊。其實就係我其實都係得我排溫單啫嘛。嗯我排溫單啫嘛。咁啊，所以就係我排個溫單就係嗰日就係喺附近拍得到嘅就拍完佢咯。嗯即係大概我純粹係如果純粹真係我排溫單啊，排溫單就係排足咁多場塞滿晒嗯嗰個時間，同埋就每分鐘都睇住時間，唔好俾佢 over time 咁咯。呢個純粹係我可能我喺電視台有做過訓練啦，亦都嗯做過拍紀錄片嘅導演啦，所以就喺呢啲事情上邊我都有經驗嘅，所以同埋細嘅團隊咧，嗯控制時間上面就緊密啲，容易啲咯，嗯彈性多啲咯。，OK。咁啊嗱，問一問阿 Yoyo 啦，因為你都話你係喺舞台劇嗰邊嘅 background 啦。咁走去呢個即係所謂嘅電影世界啦嚇，點樣睇話嗰個分別咧？即係你覺得話做開舞台劇，今次嚟做電影，你嗰個感覺個經驗係點咧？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嗰個難度好唔同啊，嗯哼。因為咧自己拍攝電影嘅經驗唔係好多啦。咁你知道嗰個其實好喺拍攝嗰個 schedule 入邊係唔會有 flow 噶嘛。咁嗯哼。所以點樣喺短時間內去有嗰個情緒都唔係最難，最難嘅係你要記得前文後理發生咗啲咩事喎。你點嗯哼。樣去做翻個 flow 出嚟咧？咁所以我都當然覺得自己嘅表演都仲有進步嘅空間啦。咁我覺得呢個係最難嘅，就係當你嗰個拍攝嘅時間好緊密啦，之餘你要知道呢一場發生咩事啦，之餘你仲要砌翻前前後後嘅嘢。咁所以我覺得嗰個難度好唔同。咁當然容易，比起舞台容易嘅地方就係你每個場口好短，每個 shot 好短，咁你唔記得對白，你咪拍完嗰1分鐘 shot，你咪睇翻個劇本咯。咁呢個可能係稍微比舞台容易嘅地方，但係舞台咧就會容易啲，你跟到成個 flow 啦咁樣。嗯咁除此之外，呢個就係演員入邊自己發生咩事啦。之外咧，仲有其他 technical 嘅嘢要處理喎，包括咧我成日俾人話就我啲頭髮撩到支咪啊，跟住側面又唔可以太側啊，耷低頭唔可以太耷啊，呢一啲好 technical 嘅嘢咧就要靠現場嘅攝影師啦，同埋導演提點啦。咁所以要兼顧嘅嘢都好多，反而舞台可能會容易啲盡情發揮咯，即係你好難你。因為舞台嗰一秒過咗就冇噶啦嘛，咁嗯。所以可以話反而冇執得咁細，咁變咗喺鏡頭前面就多啲 technical 嘅要處理。OK。係啊，所以我自己覺得咧，係啦，都係某程度係我哋今次拍攝係即係時間好趕啦，嗯又好因為時間趕嘅意思就係真係冇乜時間去拍每一樣嘢。其實如果俾住多啲資源咧，如果身為導演我其實係可以執得再細啲，即嗯係如果多啲資源啦，或者多啲時間咧，我哋通常就會不斷，我起碼我咧呢個導演就不斷狂睇 payback 咯。
啊呢度要點樣再執得靚啲，或者點樣可以拍到啲演員更靚，或者個光更靚。即係喺呢度我都覺得如果身為導演上面，我覺得可以，如果有機會下次再執，可能演員上面嘅調節上面咧，可以再花多啲功夫。咁再加上其實有好多時間就係、要逃避嗰啲保安啊，咁又冇得再俾啲演員可以放心去。嗯，不過呢樣嘢又令到逼咗啲演員可能哇嗰個嘢係出嚟嘅表演好真實啲，情緒係嗰種咯。其實有冇話邊一部即係電影係即係着獎我哋頭先講嘅 Before Sunset Sunrise 呢一種遊擊拍法係啟發到你，即係有呢一種咁嘅拍攝嘅念頭咧？或者有冇啲係其他唔一定電影嘅，或者咪真係法國電影啊啟發嘅喎？呢個真係呢個成個感覺都係真係可能有啲早乳尖啊，做預誒佔斷尿氣啊啊？嗰種。咁但係其實我想講咧，即係雖然呢種係有呢種嘅遊擊式啦，但係其實我裏邊雖然係各又係差唔多男女之間嘅關係啦，但係我套戲最主要同其他唔同，即係其他男女感情唔同嘅就係我裏邊放咗一段香港人嘅歷史，亦都係英國嘅同學應該咁講啦。香港喺英國倫敦嘅一段嘅歷史有關。嗯，咁呢段我亦都係喺我寫嘅時候做 research 啊，係發現得到嘅。係咁究竟呢件事係咩咧？呢個歷史人物係咩？咁就係留翻你哋啊入去李生啊，演下。我都好似係有份係啊，你同一個聲音咧亦都有演出嘅份咧，係有喺裏面去演繹呢、個聲音演出，呢個歷史人物嘅。咁我亦都將呢件事咧係可以話某程度同呢套男女主角形成咗對照啦，亦嗯都想透過呢段事情咧去呈現香港嗰個一個過去嘅傷痕啊，而嗯嚟到展望即係我哋未來嘅路咯，咁樣。係。咁咁就呢個就係嗱，喂，即係我同你私底下咧，成日都傾話，我哋好中意阿 Sean Baker 啊，咁嗰種遊擊嘅拍法啦。咁但係而家咧，Sean Baker 你都知道啦，已經係出晒名、起晒朵啦嚇，又攞四項金像獎咁樣啦。嗱，你頭先都講過啦，你話即係有多啲 budget，你都希望我哋話打燈啊，或者各樣啊，即係個條件會好啲啊。但係你會唔會繼續擁抱呢一種遊擊式嘅拍法咧？當然會啦，當然會啦。我視乎嗰個題，不過我覺得就係視乎你個題材係咩好重要咯，真係嘅。即係你唔好諗住我有個題材諗住係拍科幻或者係拍好多大場面，但係用遊擊嚟拍咯。我覺得就唔 work 嘅，一定要視乎你個題材係咩，你個古仔係咩。即係你要知道你手上面有啲咩，冇啲咩。我拍呢個嘅時候，我就計算我屋企有啲咩家當咧，我可以攞出嚟拍咧，就攞晒出嚟拍㗎啦。即係譬如裏面戲中男女主角嘅一啲過去嘅物品啊，咁樣咧，就係我屋企有嘅嗰啲箱啊，就係咁啱我搬屋用開嗰個箱咯，就係咁。即係一定要知道你個古仔係適唔適合做呢個遊擊式或者獨立式嘅製作咯。如果譬如係好商業嘅，咁你如果夾硬用呢個方法，就會好奇怪。OK，嗱，時間冇多啦，咁啊，或者就要因為我知道仲有一場嘅喺英國係咪 Kingston 啊嘛，或者你快快咁樣宣傳下。係啊，我下一個 screening 咧將會喺 Kingston 嘅國際電影節裏面嘅，咁就將會喺6月7號啊，6月7號嚟緊，咁係星期日嚟嘅，咁就中午咧12點45分咧就會喺呢個 Rose 啊大劇院嗰度。係啦，我應該會有咁張海報，海報條 link 咧，你係會放翻喺嗰個係冇錯，一定會。題目或者上面 Yoyo 嘅，係啦。諗節目完嘅時候，有冇啲咩要宣傳下一部戲啊？我呢部就希望係大家6月7號記得去睇呢一次嘅 Film Festival 啦，亦都希望嚟緊有更多合作機會同埋更多演出嘅機會啦。
咁好啦，我既然係咁就到此為止啦。咁啊，或者我哋再有咩再其他電影，我哋再喺度再傾啦嚇。多謝阿 Sony 同埋阿 Yoyo 咧接受我哋嘅訪問嘅，我哋再有機會嘅再喺度同大家講電影啦。多謝晒，好，拜拜。拜拜。 Sorry 啊， Shawn Mary 啊，我嗰陣時抌低咗你。咁做咁多嘢，世界都冇變過，行開下都好嘅。我覺得我拋棄咗香港，我甚至連一開始嚟呢度嘅初衷都忘記得一乾二淨。正如啱啱個女士所講，Fate had its own plan 啊嘛。